今日喺大帽山郊野公園起步，上廟燭台落芙蓉山，響圓明學院散隊。好啦，而家落咗車就跟住起步啦。而家沿條小路上去小賣部。好啦，而家上到小賣部。好啦，開始上山啦。大帽山郊遊地點，呢條就係麥理浩徑第8段，沿途都好多樹蔭啊。開始見到啦，啲橋啊，都好大煙下。到琴渠石頂啦。琴渠石頂？係啊。哇！前面係大帽山啦，見到山頂啦。前面就係個波波啦。係啦，上去我哋。我根本就唔想喎。係咩？去咩廟燭台啊嘛？廟高台。今日去打卡度啦。琴渠石頂，海拔高655米。好啦，而家過去廟燭台啊！嚟到上大帽山山頂嗰個閘口，呢條馬路咧都係麥理浩徑第8段嘅。你呢條路，呢條馬路都係麥徑嚟嘅喎。第8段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靚啊！有好多紅葉、綠葉，好亂啊！哇，咁靚，慢慢欣賞嘛，行得咁快嘅，咁快嘅，幾靚條路啊！唔使要花葉都好靚啊！金黃色啊！
啊！呢度仲密啊，睇下幾靚。好啦，上到嚟呢度，我哋由呢個路口落去。而家行呢條咧就叫響石脊，沿住呢個響石脊咧就可以去到廟祝台啦。係喎，幾多紅葉？係啊，呢亂就好亂紅啊！哇！你個成個山頭都紅色啊，又紅又綠，幾靚嗬！哇！真係未行過呢度啊！影幅相先。喂，睇睇。大帽山啊！係啊，見到個塔啊，個發射塔。好啦，而家上到嚟廟高台啦，連石一堆廟，上到廟高台望翻落去啊，下面就係荃灣啦，啊！最高嘅就係大霧山嘅山頂啦，廟高台海拔高779米。打完卡跟住落山，係而家開始落山啦。哇，條路都長喎。OK 啊，慢慢落冇問題啊。好犀利喎，叻咗好多咯喎。可樂今日係上廟高台，喺廟高台落嚟啊！啊，叻叻！紫色嘅喎，呢石紫色係嘛？係咯，好靚啊，係嘛？係喎。哇！呢度好多飛機過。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！啊！你由嗰個上高落嚟嘅呀？係啊，落完㗎啦，呢度。喂，但係好靚啊個山頭，啲紅葉好靚啊！哇！睇幾擺，又一隔離啦。一路沿途落山咧，都可以望到荃灣嘅景色。啲山都幾靚，係咯。哇，好靚啊！
百花齊放。落嚟呢度，龍門郊遊徑，而家去城門，去老圍啊！哦，咁我知啦。而家去芙蓉山，係啊！而家到咗芙蓉山啦。呢度係叫芙蓉山啊？係啊，呢個芙蓉山，咦有個電塔喺度喎。呢個就係芙蓉山嘅觀景台，但係揸滿晒樹啊，睇唔到啊。咁啊好啦，我哋跟住走啦。芙蓉山啊，呢個又係900幾級啊，700級嚟㗎。啊？係啊，而家700幾級啊。啊，跟住入行啦，引水道，跟住引水道後就落去地鐵站。係咯，做咩行去近啲啊嘛。幾米啊，姐姐？係。好多級樓梯㗎。啊，係好多級。 900級， 700級。 700級。好快隧道嘅。嗰度上去邊？去圓學院嘅。過咗引水道，而家跟住落去圓明學院啦。去到千色咯，啲靚仔。啊！哦，落到嚟啦，咦？有人住喎喺度。咦？見到圓學院喎，係咯，見到圓學院喎。好啦，而家落到圓玄學院啦。圓玄學院，好啦，而家排隊落去啦。今日嘅難度係屬於3星，完程6.95公里，接近4個鐘頭完成。上到最高768米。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，再見。